可以做幾個深呼吸，俾自己平靜落嚟。隨住每個深呼吸，感覺全身上下都得到全然嘅放鬆同埋安靜。感覺而家有一道光由宇宙嘅深處好舒服咁嚟到我哋呢個房間，佢照耀住我哋整個全身、整個身體。呢道光帶走我哋所有嘅煩惱、焦躁、擔憂、情緒。呢道光帶領我哋，讓到我哋變得越嚟越放鬆。由我哋嘅頭頂一路照耀我哋嘅眉頭，放開我哋皺咗好耐嘅眉頭，我哋嘅眼睛都變得清澈起嚟，我哋嘅耳朵、鼻、嘴巴、下巴，整個頭部每一個組織都變得放鬆。呢個光接住嚟到我哋嘅頸同肩膊，我哋卸下嗰啲重重嘅擔子，嗰啲嘅責任。我哋個膊頭、我哋肩頸變得前所未有咁放鬆，完全放鬆你嘅膊頭，感覺輕鬆自在。呢道光慢慢照耀到我哋嘅手臂、我哋嘅胸膛、肋骨、手踭，你嘅上手臂、手掌，我哋嘅胃部、我哋嘅內臟、心臟，要知道放鬆都係安全，並且會讓你有更加舒服、更加健康嘅體驗。呢道光逐漸照耀到我哋嘅盤骨、尾椎，感覺你嘅尾椎嗰度，而家你可以通通將呢啲累積咗好耐、以往一路塞住咗嘅能量都排走。呢道光亦去到你嘅大腿、膝頭、小腿、腳掌、腳趾，你嘅足部就好似生咗一啲嘅樹根出嚟，佢幫助你抓緊住泥土。可以想象你而家就好似一棵樹一樣，將你嘅能量卸走去到大地之母，大地之母會幫助你去吸收你唔再需要嘅老舊廢物，嗰啲你唔需要嘅能量、情緒，都回歸到去大地之母嘅懷中。轉移你嘅感覺，將你嘅能量卸走之後，感覺你嘅樹根亦都幫助你由大地之母嗰度將能量扯上你嘅身體。你感覺自己而家足多脈輪填滿嘅感覺，
你嘅底輪，填滿咗滿足咗嘅感覺，逐漸去到你嘅臍輪，你感覺到呢個脈輪都可以自然咁轉動、流動，容許能量一路喺你嘅身心嗰度流動、釋放，慢慢能量填滿，去到你嘅太陽輪，慢慢上到你嘅心輪，你感覺你嘅心輪前所未有，變得咁富足、完全嘅感覺，好似隨時你嘅心都能夠輕易咁敞開，因為你知道你而家係一個滿足、填滿嘅狀態，你再冇任何擔憂嘅東西。慢慢能量去到你嘅喉輪，釋放走嗰啲你講唔到嘅嘢，你表達唔到嘅能量，然後能量上到去我哋嘅眉輪，逐步填滿咗我哋每一個脈輪，放開你嗰啲嘅恐懼，然後慢慢能量亦都上到去你嘅頂輪，你感覺全身嘅脈輪都得到填滿嘅感覺，完全嘅滿足，完全隨時能夠敞開嘅感覺，全身上下都完全能夠敞開、放鬆、流動，有意識地放鬆你嘅眉頭，唔需要緊皺住你嘅眉頭，你唔需要用力去做每一件事，又或者係某一件事，你只係需要輕鬆自在地做返自己。而家想象你面前有一道門，嗰道門原來係通往你心裏面深處嘅一道門。而家你可以輕鬆咁打開呢道門，走入去你內心嘅深處，彷彿眼前有一條橋，帶領你越走越深，走入去你潛意識嘅深處。而一路行經呢條橋，你見到橋嘅對面有一個身影，有一個小朋友。你試下行過去，你先觀察一下呢個小朋友係點樣嘅。你可以觀察下而家嘅佢係幾多歲？佢着住咩衫？做緊啲咩嘢？佢嘅心情係點樣？嗰個小朋友可能係細個嘅你，又或者係以一個你好唔熟悉嘅面貌出現都唔緊要，但係嗰個
其實就係活喺我哋心裏面內在嘅一個小朋友。我哋試下用而家呢個機會去接觸佢，聽下佢想同我哋講啲乜嘢。即使呢個小朋友冇同我哋講任何嘢都唔緊要，我哋而家只需要陪伴住呢個小朋友。可能我哋已經好耐，甚至乎從來都未去探望過我哋內心呢個小朋友。我哋一路以嚟受嘅委屈，嗰啲唔開心、憤怒嘅感覺，其實係我哋內心呢個小朋友幫我哋受晒。所有嘅情緒嘅壓抑，其實呢個小朋友佢完全都知道，因為佢係受得最多苦嘅嗰一個，而我哋從來都冇睇見過佢。你可以大力咁擁抱佢，同佢講，好對唔住，我從來都冇去理解過你嘅感受，從來都唔知道原來你受咗咁多嘅苦，請你原諒我。其實咁耐以嚟，我都唔知道自己可以點樣做，去表達，去釋放自己嘅情緒，自己嘅感覺。好多謝你一路都喺度陪伴我。我受氣嘅時候，你受嘅氣比我更加多，你比我更加痛苦，你比我更加難去發洩。多謝你一路喺我心裏面冇離開過，你讓我知道，無論外在發生啲咩嘅事，我永遠都有自己，我永遠都有內在呢個小朋友陪住我。我愛你，我好似從來都冇同你講過我愛你，但今次呢個機會，我好想同你講，我愛你，我真係愛你。或者我從來都冇表達過，亦都唔識得同任何人、同自己去表達愛，因為我都唔知道乜嘢係愛，我唔知道究竟係咪要做啲乜嘢，又或者唔做啲乜嘢先係愛。但好多謝你。以後我會慢慢同你一齊去學習點樣去愛自己，
點樣去愛你，點樣去將呢份愛帶去俾世界上每一個人。我知道你一直都覺得好孤單，甚至乎得返情緒陪伴成為你嘅朋友。你唔需要害怕呢啲情緒嘅失去，因為無論發生啲咩事，由而家呢一刻開始，我都會一直陪住你，保護你，你係安全嘅。我哋而家已經唔再需要緊抓住任何嘅記憶，任何嘅情緒，當嗰啲嘅情緒、嗰啲嘅能量係我哋嘅朋友，我哋一齊容許佢哋嘅流動。其實我哋都可以快樂，我哋可以選擇去過自己想過嘅生活，一切都係安全。好對唔住，如果有時我真係太忙，唔記得嚟探你，你可唔可以都幫我手，一齊去清理嗰啲嘅記憶，嗰啲嘅能量，我哋一齊釋放，我哋重新去選擇，重新去開始每一刻。我愛你。愛係最強大嘅療癒力量。而家我哋將大量嘅撫慰、接納、支持同埋愛傳送俾我哋內在嘅呢個小朋友。我哋可以一同快樂，甚至乎將呢啲愛嘅能量多得出嚟，可以傳俾呢個房間嘅其他人，甚至乎係呢個世界嘅所有人。而家我哋就喺個愛嘅圓圈裏面，裏面包含住我哋喺呢度嘅人，包含住我哋嘅屋企人，無論佢係咪在世，仲有我哋嘅朋友、同事，以及係過去我哋認識嘅每一個人。同時記住，將我哋自己都擺喺呢個愛嘅圓圈裏面，因為我哋終於意識到，原來我哋與生俱來都係值得被愛。我哋做自己就已經好靚，好有力量。而家我哋同我哋內在嘅小朋友一齊敞開我哋自己，接受一切嘅美好，以及係我哋內在無條件嘅愛。而家邀請你同你嘅內在小孩一齊去諗住，又或者係你內在一齊去講呢啲嘅說話。我敞開自己，接受愛。我願意去愛，亦都願意被愛。我睇見自己好成功，我睇見自己好健康，我睇見自己嘅志向好有創造性咁被實現咗。我擁有美好和諧嘅關係，喺呢啲關係裏面，
雙方彼此尊重，彼此關懷，感受呢份愛嘅能量，呢份力量充滿咗我哋嘅全身，我哋整個心臟，整個心輪，我哋嘅內在小孩都充滿住愛。感受我哋自己而家嘅身心，都好似處在一個粉紅色嘅能量氣場當中，一個充滿愛嘅頻率。我哋願意去付出愛，同時願意去收穫愛，一切都係安全而且美好。當愛充滿咗我哋嘅內心，好自然地，我哋都接納咗自己一切嘅情緒，因為我哋嘅情緒、我哋嘅擔憂、我哋嘅恐懼，都只係一個提醒，提醒我哋永遠都有選擇，可以去選擇恐懼，定係選擇愛。而我哋呢一刻就選擇愛，慢慢感覺呢份愛就充滿住我哋嘅身心，並且會喺我哋日常生活當中被展現出嚟。帶住呢份愛，微笑、平安嘅感覺，我哋慢慢感謝我哋內在小孩，感謝自己，感謝宇宙，慢慢地帶住呢份美好愛嘅能量，我哋可以返嚟，帶住呢個領悟，回到當下呢個意識，感受呢度嘅溫度、濕度、光線。準備好之後，就可以張開你嘅眼睛，喐下你嘅手，喐下你嘅腳，將一切領悟同感覺都帶返嚟。